似唔似周杰倫啊？哇！我覺得似啊！入咗嚟之後，成個感覺完全唔同晒。我覺得我喺呢度揾到一個寶藏嘅一個房源。呢度係天明豪庭嘅一個大四房，190公嘅大平層。你睇下而家呢一個天花，好新淨。我要同你講一句，呢度係業主原業主裝修未翻新過嘅，因為呢一度全部都係用咗上乘嘅一個材料。地磚係杜格拉斯嘅一個瓷磚，天花我哋係用嘅實木地板。總之呢一度基本上用到嘅全部啲品牌嘅傢俬。望咗去呢一度係南北對流，大陽台正朝南，望住係小區嘅一個遠景，同埋我哋呢一個泳池。呢一度嘅話，陽台入嚟有間房，呢間房嘅話擺米八床嘅空間感都絕對足夠。牆身亦都係做咗呢啲衣櫃嘅。地板嘅話，我哋用嘅係大自然嘅實木地板，立令啊！我哋過返嚟呢度睇到嘅就係我哋呢個廚房，廚房空間亦都係足夠大 U 型嘅廚房，好實用。牆身呢啲餐邊櫃都係索菲亞嘅衣櫃。咁啊，衛生間嘅話做咗一個雙洗手盆，呢一個空間感尺度絕對夠晒大啦。所以我覺得業主係好注重呢個生活嘅一個細節。最大嘅含金量係呢個地段，呢度係位於石岐嘅一個核心板塊，周邊嘅配套非常之成熟。落樓下行街食飯購物一站式全部滿足晒。最重點嘅就係呢度同第四代住宅係同樣嘅一個板塊，同樣嘅配套，我哋享受嘅係旗江實驗小同埋石岐中學嘅一個教育配套。呢一個主人房，哇，米八床放2張啊，都綽綽有餘啊！呢個景觀同樣都係望住成個小區嘅園林。而家業主咧係誠心出售。總結一句啦，呢一套房源嘅話真係好難得，真係寶藏房源。而且呢一度係成個小區亦都未有業主去放過呢一種咁嘅戶型出嚟嘅。咁如果對呢個戶型有興趣嘅話，可以喺評論區私聊我，絕對俾到你驚喜㗎。